Hello，大家好，今日帶大家嚟咧睇呢個嘅珠海十字門華發灣晒1號，因為加推咗新貨129平出翻嚟啦。咁之前咧又係啦，大家都即係買到冇得賣啦呢個盤，咁而家又有啲貨推出嚟。咁啊，先講講呢個樓盤嘅3大優點。咁呢個3大賣點咧，第一個賣點就係冇得講噶啦 ，location 同埋 location 嚇，重要嘅嘢講3次。佢嘅位置，珠海嘅尖沙咀，珠海嘅ICC 咁嘅位置嚇。附近有會展中心啊，亦都係我哋嘅橫琴嘅門口、金融島嘅門口，咁亦都好近澳門。咁呢個咧位置係冇得頂嘅，附近又有華發商都啊，生活衣食住行一應俱全，高級酒店全部都喺晒附近，所以呢度堪稱係珠海嘅九龍站啦，可以咁講啦，珠海嘅九龍站 location。咁咧第二個賣點就係豪，咩豪咧？裝修豪啦，佢嘅大堂豪華啦，lift 又豪啦，佢嘅即係基本上嘅配套全部都係豪宅嘅標配嚟嘅嚇。咁大家想住豪宅嘅，喺珠海住豪宅嘅呢一個樓盤，堪稱係差唔多係頂級㗎啦。咁用料方面裝修方面都係頂級嘅。咁第3個賣點就係景觀啦。咁喺一個咁有 location 嘅地方，通常咧喺市中心就景觀就都係稀缺嘅嚇。咁呢個樓盤咧有2大特色景觀，一個咧就係山景。一個就係我哋望到呢個嘅一個小山坡啦，一個山景啦，同埋係有望到澳門塔嘅全海景嘅呢個嘅澳門煙花景啊，咁呢個亦都係佢嘅賣點嚟嘅，呢3大賣點。咁啱啱講啦，咁景觀我哋咧就有呢個山景咁同埋有海景係啦，煙花景。咁但係都有啲特價嘅單位，就係相對性價比高嘅單位，就係樓景。好啦，咁而家灣仔1號咧就推出咗個戶型咧，就有3種嘅，一種咧就係129方嘅4房2衛嘅，咁另外一種咧就係143方嘅5房2衛，同埋咧最震撼嘅咧就係249方嘅大平層4房3衛嘅。咁裝修嚟講咧，嗱我哋而家身處咧就係129方嘅其中一個示範單位啦。咁我哋就喺呢個嘅129方嘅主人房。嗱佢咧呢個裝修咧佢嘅間隔咧有個特別咧，就係有個270度嘅一個飄窗嘅窗台啊。咁個即係採光係非常之靚仔嘅嚇，咁景觀完全收咗入去呢個即係房間裏邊啦。咁另外其實呢度咧就當然啦，呢個示範單位咧係做咗少少嘅間隔改動嘅。而家咧呢一個示範單位咧係143方嘅示範單位嚟嘅，係本身係5房嚟嘅，但係佢有啲間隔嘅改動啦，所以呢度咧本身係應該係有一間房嘅，不過呢度改咗做一個衣帽間啦嚇。咁另外就係佢嘅廁所啦。因為呢一個咧就係有改動嘅非膠標嚟嘅，咁但係咧佢嘅廚房即係個廁所嘅用料磚嘅用料同你膠標係一樣嘅。OK， 咁另外咧交樓標準係有即係有背景牆複合木地板呢啲都係有嘅。咁呢度有另外一間客房啦。另外咧就講一講咧呢個裝修咧，佢豪就豪在咧佢全屋嘅智能家居系統㗎。呢啲係全屋嘅智能家居嘅系統嘅，基本上咧你可以揀點樣去開燈同埋包晒全屋嘅中央空調啦。呢個係包嘅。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大橫廳啦，另外一個廚房啦，個廚房都係有少少改動嘅，應該做大咗個廚房，應該本身冇咁大嘅咁佢做咗個開放式嘅廚房啦。另外咧就佢個露台啦，亦都係見到係好長型嘅露台，佢唔算係好深好闊嘅露台，但係佢個非常之長啦，一個大嘅陽台咁樣啦。咁你景觀就係非常之開闊啦，呢一個設計。好啦，另外就睇下咧，佢就將休息區咧就分咗做2邊嘅，嗰邊就係即係主人嘅休息區啦，呢邊就係可能嘅次休息區啦，就可能係一啲小朋友老人家住嘅地方啦。咁佢呢度咧就係有做咗2間房嘅，呢度一間係房就唔算大，亦都要用啲飄窗嘅位置咁就先至會好用嘅。OK， 咁另外呢個係洗手間啦，一個客廁啦，另外就係一個嘅另外一個客房啦。好，咁我哋睇一睇我哋而家主推嘅129方嘅間隔先。好啦，咁呢個咧就係129方嘅4房2廳2廁啦。咁呢一個咧亦都係有裝修嘅示範單位啦，但係呢個咧就冇改過間隔嘅。咁你見到啦，咁其實入到嚟啦，牆身咧就一定係白牆嚟㗎啦。咁呢啲櫃都係冇做俾大家嘅。OK， 咁而家咧華發咧係好中意咧做呢一種咧，一入到嚟咧就將啲房係分開2邊，跟住中間就係一個廳咁樣嘅，即係咁嘅間隔嘅。呢個咧就而家做緊特價，咁呢個單位咧就係望內園嘅，望樓景嘅咁就冇幾個當然平啲啦咁我哋睇下呢邊先啦，呢邊就係主人房嘅間隔啦。咁呢度有一間房啦，一間客房啦。咁呢個用咗個飄窗嘅位置啦，做埋張床啦。咁另外個廁所啦，咁呢個廁所咧就係佢而家嗰個交樓標準嘅廁所嚟㗎啦。呢個就係交樓標準嘅廁所，即係佢嘅廁所嘅做法個星盤嗰個
即係鏡櫃啊，你見到咧都係有啲好多嘅，即係一啲洗身位啊咁樣咯。咁另外你睇下佢用嘅牌子都係豪宅嘅牌子啦，你見到佢用嘅嗰啲浴具嘅牌子都係一啲比較好嘅牌子嚟嘅。咁另外就係即係淋浴間啦，淋浴間。咁就主人房啦，主人房個廁所，大家可以睇到啦嚇。咁同埋咧，佢主人房咧都係咧，呢個位咧都係留空俾大家係我哋做衣櫃嘅，冇做到即係呢個凹位係俾大家做呢個衣帽間嘅。咁好大一個空間，就係佢特色就係呢個270度嘅一個飄窗嚇，270度嘅飄窗，咁就可以將個景觀拉到最大嘅。咁呢度有少少嘅山景睇到嘅嚇，同埋少少嘅海景啦嚇。你見到有泳池啦，我哋呢個小區嘅設施有泳池嘅，呢個泳池都好靚仔嚇，園林泳池。咁就睇下另外一邊啦。另外一邊咧就仲有2間房嘅，呢一間咧就細少少啦，就可以我哋做書房啦，或者係做衣帽間啦，或者雜物房啦，都可以擺到一張床嘅，其實單人床嘅。OK， 咁但係咧就景觀就一定麻麻地噶啦，就係黐住隔離嗰個樓噶啦。咁另外呢度另外一間客房啦，咁呢度就有地方擺衣櫃啦。呢個就係129方4房2衛嘅，咁佢仲有一隻大平層咧，嗰隻咧就係去到249方噶啦。咁好啦，咁講完咧，即係佢嘅間隔啊，佢嘅交樓標準啊，咁我哋就講下價錢啊，大家最關心嘅價錢啦。今次大家帶大家嚟睇，梗係有特價啦。咁佢呢一個嘅129方冇景嘅呢個則咧，咁而家咧就做緊特價，29,000至32,000，係啦，29,000至32,000，咁之前賣緊3萬幾嘅，咁而家咧見到二字頭啦。見到二字頭有啲低層嘅單位，見到二字頭咁啊！大家如果有興趣即係要呢個區域，但係唔介意景觀嘅話咧，可以衝一衝呢一種嘅單位嘅。咁啊，另外咧如果你話有景嗰啲，尤其是大嘅249平嗰啲咧，嗰啲價錢就企得好硬，而家都仲係5萬至7萬蚊一平嘅。有景嗰啲全部係5萬至7萬蚊一平。咁付款方式咧就最多咧就係可以做到85% 嘅按揭，即係15% 嘅首期啦。咁交樓嘅時間咧就係好快啦，你見到都已經封晒頂㗎啦。而家9月30號就交樓㗎，今年9月30號交樓㗎啦。咁大家咧咁我哋就講一講佢嘅位置啊，同埋佢嘅附近嘅設施啦。咁咧講一講咧呢個樓盤嘅位置喺邊啦。咁其實咧呢個樓盤咧就喺珠海嘅十字門嚇，十字門咧就係喺橫琴嘅門口嚇，所以我話叫十字門，點解叫門咧？就係因為佢喺橫琴嘅門口，就一條橋咧隔住咧就係橫琴啦。咁佢咧就喺我哋嘅港珠澳口岸咧一出嘅話咧，其實咧就落到去灣仔再過少少咧就係我哋嘅十字門啦嚇，交通係非常之方便嘅嚇。咁佢喺港珠澳口岸搭的士過嚟咧，係講緊5至10分鐘內就已經到㗎啦。咁另外咧就係可以搭輕軌啦。如果大家係如果唔想搭的嘅話，可以搭輕軌啦。就港珠澳口岸落嚟之後咧，去到珠海站搭3個站咧，就已經去到十字門站㗎啦。咁十字門站過嚟咧都唔係好遠嘅。咁另外咧就係咧佢係對面就已經係橫琴啦。咁即係過一條橋就係橫琴。咁第時咧橫琴咧就係會有個十字門金融中心，即係金融區嘅，佢有個金融島嘅概念啦。咁另外咧就係咧講緊咧佢亦都係澳門嘅對面，即係澳門舊區嘅對面，即係我哋係見到澳門塔嘅，有個澳門塔景嘅。咁嚟緊咧灣仔咧亦都咧有一個咧隧道咧係可以通到去直接通到去澳門嘅。咁當然我哋呢度去橫琴口岸亦都好近啦，所以我哋係基本上係黐住澳門、黐住香港同埋黐住珠海嘅市中心。咁另外講下咧佢嘅生活配套方面咧，咁佢生活配套方面咧亦都好方便嘅，因為佢附近咧就已經咧係有一個十字門嘅華發商都嘅。雖然而家咧就唔係話好大，但係佢嚟緊咧仲會開多1期嘅。咁而家得2期嘅啫。咁基本上咧酒樓啊、睇戲啊、餐飲啊嗰啲都有齊晒㗎啦。咁另外咧咁佢嘅隔離咧就係呢個環宇嘅即係環宇城嚟嘅中海嘅一個樓盤環宇天下。咁佢下邊咧亦都有環宇城嘅。咁環宇城咧亦都係起緊嘅。咁另外咧就係咧佢附近咧有高級嘅酒店啦商務嘅地方亦都係好充裕啦。咁佢有個會展嘅中心啦附近有會展中心啊，有5星級嘅酒店啊，包括瑞吉啦包括係即係我哋 St. Regis 大陸叫瑞吉我哋香港叫 St. Regis 啦。咁另外就係Sheraton 啦，都喺附近嘅。咁另外咧我哋講緊咧去翻珠海嘅傳統舊區嘅市中心咧，即係我哋嘅南屏華發商都咧，都係講緊10分鐘嘅車程嘅啫。所以對於港車北上嘅朋友啊又好，或者唔揸車嘅朋友，你話我上到嚟係度假啦、休閒啦、想嘆世界啦，咁其實呢個盤咧就係非常之適合㗎啦。咁我講下啦，佢嘅園林設施啦，咁講一講啦。咁我哋 plan 一 plan 過去沙盤先嘅。
咁咧呢個盤咧，咁其實咧有好多嘅小高層啦，呢啲售罄嘅都係一啲小高層啦，10層樓左右嘅小高層，同埋有幾棟嘅高層係組成嘅。咁佢嘅即係佢裏邊嘅園林咧係做得好靚嘅，啱啱都有啲我哋都有啲 shop 係做咗嘅。咁佢最主要咧，其實咧佢矜貴在咧，佢有一個好靚嘅泳池啦，有個呢一個嘅有啲熱帶 feel 嘅一個泳池係啦，呢一個熱帶 feel 嘅泳池嚇。啱啱我哋喺樓盤，即係喺個示範單位度，我哋都見到已經即係加咗水㗎啦。咁另外咧，呢度咧係有呢個嘅瑜伽啦，同埋健身室啦，都係有嘅。咁我哋身處呢個嘅呢一個嘅售樓中心咧，嚟緊都會係一個會所嚟嘅。你見到佢嘅裝修啊，都係拍得住香港嘅會所嘅一個標準嘅。好啦，咁循例啦，去到結尾啦，咁我就講下咧呢個樓盤咧嘅缺點先啦。咁啊缺點其實咧就係貴咯，29,000至到32,000，雖然係平咗，但係冇景嘅情況之下，29,000至32,000，其實喺珠海就仲有好多其他嘅選擇啦。咁當然啦，即係我哋啱啱優點都講咗啦，咁佢係location 嘅問題啦，同埋佢嘅用料係真係好啦咁樣。咁另外嘅一個缺點咧就係咧佢嘅樓間距其實都有啲密嘅。咁如果你係揀咗低層嘅話，即係如果你係高層，即係10樓以上，佢遮唔到，佢啲低層遮唔到嘅話咧係還可以嘅。如果個層數低啲嘅話咧，就可能感覺上咧就會比較局促嘅，比較逼嘅咁樣。咁但係咧咁啊講翻啦，佢嘅優點係咩咧？咁我哋啱啱即係片頭都講過啦，佢嘅 location 啦嚇，記住呢度係珠海嘅九龍站。係啦，亦都喺呢個 location 裏邊嚟講咧，佢係難得地係有景觀啦嚇，咁佢嘅景觀亦都係保值㗎啦。咁佢係有煙花景啦，即係澳門煙花景，又有呢個嘅山景啦。咁另外仲有就係佢嘅用料啦，全部都係豪宅標準啦，又有佢嘅會所啊，所有嘅嘢啊都係豪宅標準嘅。咁呢個就係佢嘅賣點啦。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仔咧，就可以咧揾我哋嘅同事啦，呢個電話同埋佢嘅 WeChat，你都可以揾我哋嘅。咁我哋係一條龍嘅服務嚟嘅，咁大家放心啊，我哋呢家啦。啲錢俾人凍結晒，趕住買樓㗎，點算好啊？大灣區買樓最怕匯款嗰陣資金被凍結，搞到血本無歸。V 家擁有合法匯款牌照，有咩問題100%由 V 家賠俾你，供安全可靠嘅買賣樓宇服務。